娥姐，見唔見阿平啊？又似你啊！我去揾過佢啊，正一倒舉無情啊！又似你，我望你一世做老舉啊，仆你啊街！你做咩啊？有病啊？食咗蒜頭大蒜啊？又似你住咁大嘅地方話冇地方？又似你啊！你以前出晒名係劈通街，做咩啊？冇跟大佬幾年，你腳仔軟啊！又似你，算啦，大佬會同你搞掂嘅。又似你，又似你，幾時嘅事啊？你去死啦！又似你，你要怪就怪你個女人，又似佢。醉老大，收聲！又似你，我邊有罪啊？傾我，你傾你條命啊！又似你，阿龍係俾佢屈㗎。啊？係咩？嚇！又似你哋嘅老人記啊，累我嘅親生仔。又知你啊！你真係有異性冇人性。你禽獸啊！你又似你。你知唔知外出啲人話我咩啊？靠偏門起家，又似你。我話你知啊，你唔使旨意啊，一個仙你都簽唔到啊！又似你，又似你。明知係我鄭世鳳個仔都夠膽喐，又似你呢條泰國靚劇，我唔翻去冧咗佢啊，我就唔係大老鳳啊！又似你，阿龍，我一早同你講過，婦人之仁係做唔到大事。又似，你唞下先。